大家好啊，又係我講車不上小新啊。今日咧又係同大家講下汽車音響喎。今日就講汽車音響嘅一個最核心嘅靈魂係咩咧？就係 DSP 啦。咁啊 DSP 咧，其實大家咧可能都會有啲朋友會了解，有啲朋友咧亦都會覺得好陌生。佢係做啲乜嘢嘅咧？DSP 咧係將成個音響嘅信號咧去做一個分頻。點樣去將咧唔同嘅音源咧，或者唔同嘅信號咧，去分派俾唔同嘅喇叭去工作嘅喎。咁其實佢個功能好大㗎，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坐喺度聽歌嘅時候咧，同喺屋企嘅音響又唔一樣。喺屋企音響裏面咧，我哋係唔需要用到 DSP 嘅，因為 DSP 咧佢會幫助我哋係校呢個車嘅音場嘅定位啦，咁亦都可能咧，亦都會係幫我哋嘅唔同嘅喇叭咧去做一個分頻嘅。咁但係喺屋企裏面咧，好多時我哋成個音響系統咧就係人就坐喺兩個喇叭嘅中間，咁而咧亦都好多嘅喇叭已經係喺裏邊已經內置咗一啲好靚做得好嘅分頻器。但係喺汽車音響裏邊咧，首先第一，我唔係坐喺車嘅中間，如果香港車我哋係靠右邊坐，如果係內地車我哋係靠左邊坐，咁所以咧佢就需要一個 DSP 咧嚟到去調校翻唔同喇叭嘅發聲嘅頻率，同埋唔同喇叭佢發聲嘅一個時間，令到咧我哋喺個人耳當中咧係聽佢個感覺好似個音場喺翻中間嗰度。咁我去透過係咩嘢方法去做呢？包括會用調試一個延時啦。咩叫延時呢？就係話舉個例子啦。其實我喺而家坐喺度，我右邊嘅喇叭距離我嘅耳仔嘅距離係比較近啲嘅，但我左邊嘅喇叭距離我耳仔距離咧係比較遠啲嘅。咁我係需要咧將兩個喇叭嘅聲音係調校到係同時間去到我嘅耳仔度嘅話咧，咁我可能咧就要將右邊喇叭嘅發音嘅時間咧就較後少少，呢個就叫延時，將佢哋同步翻同時間去翻我耳仔度。咁喺我個聽覺上，人嘅感官就會以為咧個人聲就喺中間嗰度啦。咁啊，另外一個咧就係好似我自己台車咁，我係而家做咗一個主動4分頻嘅，即係包括有超高音啦、高音啦、中音啦，同埋呢個中低音喇叭。就尾箱裏面咧係有一個超低音喇叭。咁我需要 DSP 咧嚟到去調校將音源嘅信號咧去分派唔同嘅頻段，譬如超高音嗰個頻段就需要由呢個喇叭去出聲啦。跟住如果係高音嘅話，就需要高音嘅喇叭嚟到出聲啦。咁係需要佢去做一個調校嘅。咁所以咧，呢個 DSP 咧就係一個成個音響系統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核心嘅靈魂啦。咁至於係點樣調校咧？咁啊，其實調校呢個 DSP 咧係需要好豐富經驗嘅師傅先可以做得到嘅。所以當我哋咧去揾音響店去安裝音響系統嘅時候咧，好多時我哋都會上去佢架車或者去做開嘅車咧，聽下佢啲作品係點，睇下究竟佢個聲場定位做得好唔好啦，夠唔夠寬闊啦，究竟係成個唔同嘅喇叭嘅分工做得好唔好啦。咁呢個咧就係其實我哋咧做緊呢一個DSP 嘅設定嗰個重要性。同埋好多時咧 DSP 咧都會分咧，又講話有幾多路幾多路。其實咩叫幾多路咧？即係其實有幾多個 channel。一個 channel 咧就代表一個喇叭。咁譬如我自己呢一台車啦，咁我喺前面啦，我做緊呢個主動4分頻啦。咁主動4分頻嘅話咧，我有個超高音，跟住有個高音，有個中音，同埋有個中低音，再加埋後邊有個超低音。如果咁樣計法咧，我前面咧一個喇叭一路啊嘛，一個 channel， 超高音一個，高音一個，中音一個，中低音一個，呢度就已經4個 channel。左右兩邊加埋就係8個 channel。超低音需要左右嘅超低音就2個 channel， 總共就係10個 channel。咁而家我用緊呢個 DSP 咧，咁啊其實就可以有13個 channel support 嘅。咁即係嘅意思就係咧，我仲有係中排嗰度咧有2個 channel。咁啊，跟住咧，我中置喇叭咧，我亦都會咧可以再 active 翻去咧，就總共係13個 channel。咁啊，每一個 channel 嘅意思係點咧？就係個 DSP 咧就可以咧去獨特去設定嗰一個 channel 嘅喇叭係出咩嘢嘅頻率嘅聲音啦，佢嘅音壓係幾多啦，即係佢嘅音量幾多啦。
亦都可以去調整埋咧佢嗰個延時嘅時間啦，有冇延時啦，會唔會要快啲或者慢啲嚟到去出聲啦？咁所以係成個就係呢個 DSP 佢要做嘅嘢。咁 DSP 咧喺市面上咧就有好多唔同嘅牌子，亦都有唔同嘅價錢嘅。咁至於邊一個適合你咧，有機會大家可以留言評論一下。不過我相信咧，每一個牌子、每一個價位嘅 DSP 咧都有佢嘅捧場客嘅。今日咧有關汽車音響嘅部分咧就講到呢度啦，拜拜。